Mia 及 Mandy 參加完全運會義工，我哋聽下嚟緊想參加大型義工新人嘅寄語。首先要增值自己啦，例如檢血官啦，你真係好好地去學啊，因為你要夠專業，你先至可以做到呢樣嘢。雖然係一個義工，但係你都應該好專業，你先可以幫到運動員，亦都可以幫到自己一個成長啦。咁就都鼓勵佢哋去踴躍參加，因為呢個係一個好有意義嘅一件事啦。即係對於自己人生嘅成長咧，都係一個好難忘、好值得，即係未來可能同自己啲仔女啊分享，覺得好自豪嘅事咯。我都好認同就係、上咗堂學咗之後，用得到喺出邊實踐好過淨係靠因為做工作而去學呢樣嘢。但係當係一個好多人嘅活動，你喺你嗰個活動度用到你嘅知識嘅嘢咧，其實係出邊學唔到嘅。咁同埋可能你會遇到啲好特別嘅人啦，遇到好特別嘅事，令到你有體會啦，可能冇咁氣餒啦，或者係令到你有鼓勵到你啦。其實香港而家咁繁忙，可能好多人都會係比較心情低落啊，或者係遇到一啲挫折接受唔到啦咁。但係當你認識多啲人，可能原來佢哋嘅挑戰仲多過你喎，或者係做義工嘅時候，體會到人哋嘅生活係點樣樣，咁會了解得多啲。呢啲唔係用言語可以講到。團體性嘅服務係比較唔同你個人單獨性嘅了解或者感受到嘅嘢。